各位好啦，又係我拎啊。咁我拍片算啦，我就唔直播啦嚇，因為我費事睇留言啊嘛。我拍片唔使睇留言，咁咪冇麻煩啦。好啦，講翻正經嘢先。咁呢，今日呢，又有筍嘢介紹俾大家啦。我頭先出去買嘢食咁我買咗求其買咗盒燈先啦信唔信哥講呢啲買咗烏龍茶啦，同埋買一個麵包。咁咁啱咧，買緊燈先嗰陣時咧，出邊咧就有個阿姨擺檔啦。咁佢就話唔做咯喎。咁咧我就見啲街坊咧揀得咁開心，我八卦啦，我份人好奇心強，咁我就去睇下啦。竟然俾我揾個好嘢，揾個咩好嘢？眼鏡蓋啊，真皮眼鏡蓋啊，幾靚，係咪好靚咧？我諗住咧唔好話俾人哋聽喎。一個咧我送俾我林，送俾阿天，一個送俾阿邦，兩個一樣嘅，唔好話俾人聽啊。跟住咧，其他嗰啲咧，因為我同我女同個仔咧都戴眼鏡嘅，咁我就送一個俾個仔，送俾一個俾個女。咁我計過，如果咁樣咧，計埋我自己個咧，嗰個咧就5個。咁呢個咧就有1、2、3、4、5、6，有6個啦。咁我自己愛5個，咁仲有1個啦。咁仲有1個係椰樹士啤咯，或者睇下我放上去買咯，買翻個成本價咯。我唔知呢啲值幾多錢㗎。我估我賣出去10蚊至10幾蚊左右啦。我都唔夠膽買咁貴，生意難撈啊！之前我放自己嘅手袋，即係放一個100蚊，仲要係得1個客，之後又冇客啦。好啦，咁呢個咧我就一定係自己用噶啦，因為開咗嘅呢個板嚟嘅。咁呢啲有套咧，我先送俾人哋嘅。咁